Yo，薩瓦迪卡，歡迎翻嚟收睇又日良版。咁咧，我哋而家就係嚟到我哋你唔介紹自己？大家好，我係 Chris 啊。係，Hello，我係 Helen。我哋依家身處喺曼谷。係啦，有睇我哋上一集嘅就知咧，我哋去完布吉5日4夜嘅 relax 之旅。冇錯，咁我哋依家咧就將會展開3日2夜嘅旅程。今次我哋咧就 book 咗一間喺薩港區嘅 Airbnb， 可以瞓4個人嘅。咁因為咧我哋嚟緊咧就會會合 Jessica 同埋耀師傅啦。咁佢哋2位咧就喺香港直接過嚟，直接喺 Airbnb 度 meet up。咁呢一間 Airbnb 好抵住喎，唔使900蚊一晚。咁我哋依家不如上去間房度睇下。Welcome to 我哋今次嘅 Airbnb。咁入到嚟呢，係一個都算係幾大嘅廳嚟嘅，喺香港嚟講。咁有個 open window 望出去。係啦，咁我哋因為2樓嘅關係啦，其實就冇乜景觀嘅，但係入邊咧係好舒服嘅，裝修得好靚。我諗我哋嗰陣時睇咧係俾呢個 sofa 吸引住呢個 sofa。咁呢邊仲有個休息嘅位置咯，即係食解嘢啊，有張吧台4個位。哇！一開呢邊咩事？呢邊都開到 ，OK。哇！一入到嚟，哇，好光猛啊！呢間房出邊有個 balcony， 有毛巾。第二間房其實同第一間房差唔多，只不過係冇個 balcony。係啦，有冰箱同埋呢一個雪櫃真係好大啊！同個 friend 上安一樣咁高啊！咁有微波爐啦，有燙衫板啦，用啲幾靚嘅 tiles 嘅。呢個我諗鐵窗風雲 feel 啊！呢個唔算係露台噶啦。咁呢度兩道門啊，兩道係咩咧？係個屎坑。咁係好嘅，因為你4個 friend 嚟到嘅時候，又想屙屎咧，咁你就可以有2個地方屙屎同埋沖涼。第2個就有埋沖涼。有個 shower。報告完畢。大家好，歡迎收睇有日良版啦。而家做咗你個 proper 啲嘅 opening 啦。大家好，歡迎收睇有日良版。我係 Chris。Helen。Jessica。耀師傅。我哋4個人會合咗啦。第一站咧，我哋就嚟到呢個 Gayfront Amarita 嘅 shopping centre， 因為咧我哋 book 咗台食呢個 Copper Buffet。係啦，好多 YouTuber 介紹過，但係我哋係未嚟過。所以以前我哋即刻行喺度好撚嘈啊！要 Let's go。 Let's go。有3款 package， 我哋就揀咗呢個 Lobster Lover 係一個 premium 版，就2599，咁佢就有啲龍蝦嘅 main dish 可以揀嘅。等嘅時候原來可以攞杯泰式奶茶嚟飲下，好細杯啫，大家睇下原來係奶茶沙冰。我上網睇咗小攻略，有3大必點嘅，澳洲嘅隻燒和牛壽司，和牛薯麵、松露菌湯配牛角包，自助餐天花板。係啦，終於可以開始排隊入場，book 咗7點半咧，就算早咗嚟都唔可以入先嘅，一入得咧咁就大家就排入去啦，直情有少少似去咗迪士尼樂園。呢個係其中一個 main dish 咯，個 lobster tail 就係芝士焗嘅。個 lobster 咧OK 嘅，唔係話好新鮮，但係唔差。芝士焗係 OK 嘅。我哋而家好驚嘆，因為好多嘢食，好誇張。係啊，因為咧啲人一窩蜂衝入嚟食㗎啦。食自助餐係戰爭咯。我答應過要讓他們活着，兵不厭詐，這是戰爭。我哋啱啱攞咗個嘅豬牛舌同埋牛，咁我而家試下個牛舌先，幾爽口噶，我食咗咧，佢已經食咗2碟。OK 嘅，我差多2隻。佢話呢度咧其實有個 menu 啦，你講低你嘅台號幾多碟，咁就係會送到你台面。有1件口嘅牛肚啦，或者係壽喜燒，我哋壽喜燒有火燒牛腩。屙唔屙咧？聽日話你哋知。今晚知道。Happy birthday to you, Happy birthday to you, Happy birthday to Chris, Happy birthday to you。咩啊？你唔記得咗你初頭話即係要大家要去呢個trip， 因為係你生日 trip 啊嘛。哦，係咩？我完全唔記得咗喎。好。哇！
生日快樂！係咁，邊都要食一個。咁我哋啱啱食完出嚟啦，好飽，係啊好飽，好飽，好飽，超飽，超飽。今次我哋嗌咗呢個係2599 Premium 餐，佢又多啲龍蝦 main course，但係本身咧佢基本嘅嗰個任食套餐咧2399泰銖咧就已經咧有過百款嘅唔同嘅主菜咧，我哋都可以嗌嘅，同埋好多 dessert。我最中意食嘅嘢係生蠔，都好鮮甜，好大隻，同埋一啲聲都冇。我最中意食嗰個澳洲牛，佢係 grill 嘅一個薄薄地嘅一個牛扒仔。我最中意咧都係同 Jessie 一樣嗰個烤牛肉，因為嗰個係食得出啊高水準。我最中意食燒大頭蝦唔錯。整體嚟講咧，其實所有 items 都好好食。第一次嚟食咧，你都覺得哇好 surprise 嘅，真係將自助餐做到佢天花板嘅級數嘅。你2個鐘我覺得係絕對足夠㗎，因為咧可能佢派晒啲嘢食未 prepare 好，其實你講低你嘅台號都有專人送過嚟，所以都唔使話成日要去排隊。去到喺香港食自助餐要排隊排好耐嗰啲情況啊！如果放第一次嚟食嘅話，大家會唔會建議佢都加200泰銖，要呢個 lobster lover 嘅套餐咧？我唔會，我覺得佢原先嘅嘢已經好夠做啦。當然如果你係龍蝦愛好者咁，梗係要試啦，因為都係加200匹啫，可以一試。好，我哋去香港，拜拜。泰國諗住第一日就飲酒，到而家都仲未飲到酒。大家即刻飲咗酒先。多啲啦，多啲咖喱啦。有冇搞錯啊？咁大兜再多啲啦，再多啲啦，得啦，係啦。有少少辣，都係我自己唔記得辣啫。個蟹肉好正，好紮實，好啲辣，唔好意思。一啲都唔肥膩，點呢個泰式酸酸地嘅醬啊，好開胃。呢個燒肉一流，冇錯啦，係放到成台都係啲米芝蓮。講咁多，開餐。啱啱食完呢間餐廳，覺得點？好食，米芝蓮果然係米芝蓮，冇錯，全部嘢都好好食。個蝦餅驚為天人，勁酥脆炸得8000幾百咯，最後。咩啊？唔係喎，2000幾百。咩話？我之前可以食翻晒咗，OK 啦，4800喎。我醉咗啦已經，所以我都唔係好知自己俾咗幾多錢。睇4800。 Anyway，我哋依家就去一間亞苗試飲。呢度咧，其實就算未俾入場費，出面咧已經有好幾個打卡點，上面有條天梯，呢度有堆波波咁樣，跟住前面波波嚟㗎，呢個係個 Galaxy 嚟。哦 Galaxy，I'm sorry。係啊。跟住後面就有嗰個好大碌好似煙通咁嘅，下面又有個湖咁樣啦。呢度係非常打卡嘅，因為咧有好多妹豬喺度啊。我都係妹仔豬之一妹豬唔知啊，你記住搽防曬，我係冇搽嘅。良品選物店已經正式開幕啦！我哋第一個引入嘅係一個韓國品牌 Div， 係一個小眾手袋品牌。佢哋有好多唔同顏色同埋材質，主打輕巧易襯。大部分嘅材質都係線水嘅設計，有大中小幾個唔同嘅 size 可以選擇。個袋其中一個最大嘅特色就係側邊有一條索帶，可以調校手抽帶嘅長短，令到個袋可以成為手抽、側孭袋等等。亦都有少量嘅款式係可以做成斜孭，另外個袋都可以摺成非常之細嘅 size， 去旅行帶多幾個都唔嘥位。有興趣嘅觀眾可以去到良品選物網店選購，或者去位於天后廟道嘅 Coast Coffee Pop Up Store 體驗實物嘅質感。
嚟鋪頭買仲有特別嘅優惠添㗎。買飛 ticket price 啊，我哋係 non Thai 700泰銖。發泄，哇，好大聲喎，好大聲。Only one time， 吸半級，如釋重負。Thank you。似不鏽鋼嘅物體，整咗好多隻蛋啊！咁呢啲咧就孵緊，遲啲咧就會有個不鏽鋼嘅怪獸出嚟。哦，世界會變。呢個可以自己試下打卡，咁就有今日個時間。哦，好得意喎！跟住就有翻個信封可以。係啊，今日。Love Thai 度按摩，無意中入咗去呢間，喺呢個美術館附近嘅。我喺蕩失路，係蕩失路去咗嗰邊，跟住大家都覺得好好，非常一致好評，價錢中高價，但係師傅手勢好好，有機會可以試下。Good 啊呢間。而家就嚟咗呢個 Lex Relax 嘅頭先個餐居酒屋咧，最後食咗大概9200巴啦，大概2000零蚊啦，咁都幾抵食嘅。因為我哋有飲一支720嘅 Sake 同埋飲啤酒啊，食到真係就嚟食唔晒咁滯嘅。咁所以整體嚟講個氣氛啊同埋啲質素咧係好抵食，所以大家可以去試下啦。唔講咁多啦，我入去。今日我做 Thai massage，Jessica 同埋阿耀咧就做呢個 Aroma Oil 就係推油。Whoa, who you know that get it jumping like this? Look, anything I touch just go, they call me Midas. Pull up to the function and I get it right. Just follow the boy, I got the light and I'm feeling I'm chosen. If I break a record, but that record still broken. Try to go against the boy, you see them, they choking. Way too elevated when you see me, I'm floating. Yeah, I'm on the wave when you see me, I'm coasting. Find me out the way, the top ain't coming down, wait for the drop. 早晨，今日係我哋最後一日喺曼谷，係啦，係我哋最後一日啫。Chris 同唔係 sorry， 阿耀同 Jessica 就會留喺曼谷多3晚。今朝早我哋會去飲杯咖啡先，之後咧今日就想去Siam嗰邊行下街，入邊好似有好多本土嘅泰國品牌，同埋可以行下附近啲商場咯。哇！咁快已經到咗就係呢間 Hans， 我哋有包場。好，配翻鳩 profile，
ขอบคุณครับ thank you。因為係兩公婆自己開嘅呢間咖啡店，所以好有溫度。等先，佢冇講，唔係係啊，佢冇講兄，可能係兄妹，可能係表姐弟，係啦，係啦，可能係係啊同父異母兄弟，係啊未 fact check 係啊，我哋只係一齊開就真嘅，但係有冇搞嘢？今次係我哋嚟曼谷第一次摸門釘啊！咁呢間我媽卡西你提咗一日預訂嘅，咁所以冇得 walk in。而家我哋就去 Central World， 今日咧太曬啦，唔適合做一啲室外嘅活動，咁所以我哋主要係會主攻商場。桑膽啦，係呢個青木瓜出名嘅。咁佢主要咧木瓜沙律配搭唔同嘅生果啦。咁我哋啱啱試咗個山竹，哇個豬皮山竹嗰個豬皮真係不得了，係啊，驚豔咗。今日 MVP 啊，同埋啲炸物係非常出色，係啊，佢炸得好好，佢入邊啲肉質係全部都 juicy 嘅，性價比 OK 嘅。成張單係1600幾匹咯，大概人均100零蚊，好抵食。喺商場鋪 OK 嘅，我覺得可以接受，可以一試。我哋啱啱食完出嚟啦，食完呢個 Tom Smith 啊，好出名嘅泰國船麵店，香港而家都開咗，灣仔好似要等好耐。食完覺得點啊？所有嘢都唔錯，about average 又可以坐得舒舒服服咁樣食船麵咯。咁我哋覺得都係唔錯嘅選擇。個牛幾好食啊，可以試下個牛。咁我哋依家就行一個街先。基本上我哋行咗陣街咧，我同 Chris 就要準備翻香港。Chris 表演即刻試衫俾大家睇。哇！你睇下 Chris 啲腹肌。曼谷3日2夜，我同 Chris 都喺度嘅呢段旅程咧，就圓滿結束啦。我哋依家就翻香港。不如大家講下今個旅程最令大家深刻嘅嘢。琴日嗰間啦 ，Love Thai 嗰間咯，機緣巧合發現咗呢間，咦揼骨揼得唔錯。但係真係荒山野嶺嘅，我哋佢咩咁入埋去就純粹話翻俾你聽好正。係蕩失咗路咯，係啊，算係近嗰間冇特登去啊，真係。我最中意 Lock Up 因為真係唔到最後一刻我都唔知道門喺邊。係喎，係喎，勁有 feel 嘅。係喎。我覺得啦，我應該同阿 Jessica 一樣啦，就係嗰間居酒屋。佢我唔係。係啊，係唔係都得㗎？仲停埋咗我今日食嗰個豬皮。OK，所以可能佢係豬皮啊。貨我係居酒屋。個天橋咯，因為我第一次嚟曼谷，咁個天橋好似好方便。Jessica 嘅推介係天橋。我哋兩個第一次嚟，咁嚟緊就會睇佢哋兩個介紹曼谷啦。咁今集嘅時間就差唔多啦，中意我哋嘅朋友記住 subscribe 我哋 channel，like share。Come on！支持 Coast Coffee， 支持 Dave， 支持 Good Addiction Selection。Yeah！我哋下集再見。拜拜。